從前有一個國王，佢想考驗佢三個仔邊一個最勇敢，然之後俾個皇位佢做。每個人最開心嘅一段時期，我諗都係喺童年嘅時候。嗰陣時啲大人會講好多古仔俾你聽，令到你覺得人生將會好美麗，而你又會講翻好多古仔俾人聽，表示你嘅支持同埋信任。但係唔係好似你信上帝咁信又得救呢？咁我真係唔知。我只知道我一出世，命運就要我面對一個腥風血雨嘅世界。慢慢呢個世界仲將我訓練成一個殺人眨眼嘅兇手添。你哋估唔到咧。從前白雪公主好靚嘅，從前有三隻小豬。有個睇到咩？佢溫爺爺啊，冇啊，冇間堂啫嘛。你唔嚟啊？我好掛住你喎。快啲啊！阿玲，啲要死晒啦！哦，等一陣啊！你睇啊，好靚啊，哥你喺煮咗飯啦。過嚟啊，快啲！一煮一隻豆，每一隻豆好冇？被槍殺嘅皇室成員包括國王同皇后嘅遺體，由醫院運送到寺廟，大批士兵開路。你冇買月餅嘅咩？冇啊，我都唔知你中意食咩嘅。哎呀，搞錯啊！你睇我都冇。下次咯，放假先好冇？我放假嗰時一定會你食飯啊！你睇咩啫？冇睇電視。Anjana is very important for me. 講咩啊？嗰啲。Our Nepalese royal family is all die. 我唔明白佢講。你唔明白？Anjana。嘅好麻煩啊你。俾我啊！唔係，我已經講咗啦，我冇俾你啊，好麻煩啊！做咩你翻嚟拜？你唔要翻嚟拜，要翻印尼咯。快啲咯！唔係啊，我話唔俾，你都成日去嗰度，你嚟都得㗎，我都話唔俾唔俾咯。快啲啊！真係好麻煩啊！你話真嘅？係咯，係咯，上呢日30步。使咩？使乜？唔信我。
喺成長嘅階段裏面，遇到乜嘢同睇到乜嘢，往往決定咗你將來嘅性格。而我就係成日睇到一啲喺嗰個年紀唔應該睇到嘅嘢。我而家係一個浪子，成日周圍咁漂泊，做埋啲作奸犯科嘅嘢。雖然好似好多姿多彩、好刺激咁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好攰。好想好似呢個阿伯咁賣下鹹魚，簡簡單單咁生活，可能仲會快樂啲。不過成日都打打殺殺啦。老實講，我都幾驚血嘅。每次當我做完一單嘢之後，我都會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唔舒服。所以啲同行成日話我唔適合做呢一行。又叫我早啲退休，你估我唔知咩？不過冇得揀啫嘛。所以賣鹹魚係最好啦，因為就算你點樣斬啲鹹魚都唔會流血，最啱我。遇上個印尼妹之後，我本來以為可以好好咁休息一段時間啦，點知都係鬥唔過命運。睇嚟我又要開始我流浪嘅生涯。誒，大家唔好誤會喎，我唔係你哋睇到嘅而家嘅呢個人，我唔係人，係一支槍，一支令人又愛又恨嘅槍。俾我打死嘅人會恨我，用我嚟報仇雪恨嘅人會多謝我，遇着一啲有戀物癖嘅槍痴，直情會愛上我添。快啲嚟先！唔係呢個，快啲啦！好 big fish！開 party 啊！依家嚇，一個月喺入邊搞咩啊？拍埋場，拍埋場，攞晒身份證出嚟。做咩啊？想邊度新步驟啊？阿 Sir， 我哋都係想喺度揾翻我哋嘅適合場所啫。哇！學生嘅嘛，嚇唔讀書啊？哇 ！passport 添。咩嚟㗎？去！
係咪你嚟㗎？ PC 96891砵蘭街71號便利店發生高買，請即趕往現場。請即趕往現場。PC 96891收到，即緊去緊現場。冇廁紙就唔好學人喺度屙屎啦，攞晒啲報紙塞死晒，做死人咩？你哋一個二個，唔好再喺度搞嘢啦！俾我見到啊，拉㗎啦！拉緊張啦！得唔得啊？兩個一齊。喂，啱我睇深圳嗰度打啲正入去啊！我揈波，嗱冇波點揈啊？揈咯！嗱喂，你喺車站等我，我而家過嚟啊，係咁。見到你啦！哇！趕死我！嗱聲啦，攞錢嚟啊！咁急做咩啫？我追我車仲唔急？你嗱嗱聲啦，仲有嘢做啊！快啲啊！多陣錢啊，成包俾晒你啊！我真係唔同你客氣啊！你睇住啊，2個鐘頭啲嘢掂㗎。2個鐘？係啊，方便你大哥批完先落啲啊嘛。咁而家咪要食頂？你喜歡啦。我飛住出街咁咪撲街。冇問題啊，你佢哋嚟講。美國拉斯維加斯發生咗一宗先還財後還禍嘅不幸事件。一名叫做新西亞嘅女侍應，去年喺沙漠酒店賭場用$21拉吃角子老虎機，結果贏得歷來以來最高嘅$3500萬，亦即係相等於港幣嘅3億元大獎彩池。但係當佢同未婚夫喺辭咗職準備享受人生嘅時候，卻換嚟改變佢一生嘅車禍，變成終身癱瘓。事緣係喺佢上任之後6個星期嘅一個晚上。整罐可樂嚟。後生仔食藥唔好飲可樂啊！我斟杯茶你啦。阿婆醫生話咁食藥先有效喎，而家。我教極你都唔聽嘅，或者你死咗好啦，5蚊可樂。喂，強仔！我哋仆街，好彩冇揸起錢，咪俾你嚇死啊！喂，你撞到我啱啦！啱啱嚟呢條新女要人示眾，想唔想？唔得咁啊！做乜唔得啊？唔係啊，幫大佬搞啲嘢啊！唔係啊嘛！你嚟到呢度做講埋啲咁嘅嘢，喺頭都趌起埋啦，行啦！誒，撳啲先啦。坐陣先啊！我帶條女入嚟啊！喂，慢住，做咩啊？乜鬼嘢馬欄嚟㗎嚇？都古靈精怪啊！哎呀，呢度啱啱俾人 cut 咗電啊，頂住先㗎咋。係啊，你冇咁大聲添啊，冇咁揚啊！我捉條女俾佢啊！下聲啊！
喂，強仔，嗱唔好咁 friend 啦，帶件好嘢俾你啊！求其啊，嗱聲，趕住去爆啊！喂，強仔，帶住佢先。我試鐘啫喎，搞咁多嘢做乜啫？喂，我俾件正嘢你喎，幫下我得唔得先？而家我大佬啊，即係你大佬個老死啊，學人發財立品，搞本雜誌叫無情，咩搞啲咩一條龍式服務喎？佢平時啊見我喺戲院啊偷拍得都幾好喎，咪叫我嚟幫下手咯。我都拍到好多大片㗎，啲臥虎藏龍啊，鐵達尼啊，啲瘦身男女啊嗰啲嘢咧，全部都我分拍㗎，你咪話。你想我而家點幫你啫？好簡單啫，你戴住個面具，係咁搏條女，跟住我拍低佢，咁就得㗎啦。嚟啊嚟啊嚟啊！哇！咁你真係叫我同你拍四仔？嗱，我拍你塊面啦，嗱，見到個樣，見到隻眼嘅，唔好嚟打個面，見唔到先反白眼嚟，嚟反白眼，喂嗌啦，喂你女人嗌啊，係啊，唔好咁流啦，俾啲力啦，嚟啊嚟，耶，喂，強仔，係俾啲，唔得啊，真係唔得啊！哇，牛扒你個粒咩嚟㗎？你食完我起唔到頭嘅，嚇？你未試過，你又俾我食？你個 friend 自己身份證，咁你當我攞嚟教飛啊嚇？哇！你條仆街冇俾我見到你啊！喂你走啊！喂強仔啊，幫下手係咪少少先啦？喂呀，嚟啊，走住先啦！哇！堅嘢嚟㗎？唔係啊，玩具嚟，有啲流㗎啲嘢。喂，唔係強仔，呢個世界咧講噱頭嘅啫，你知嘢唔得啫嘛，啲知得。嚟攞你啲嘢搞條女，好冇？起碼都交差嘛。你想點搞啊，導演？忙咩啫，抹口啊！冚啊！冚啊咬！哎呀冚啊！咬佢啊！嚟，先見到條脷舐佢嘅，舐，係啦，出聲，咁啊，出聲係啊，出聲啊！無情第一擊啊！不妹示眾，口內爆血漿，簡直係性同暴力嘅藝術結晶品啊！正啊，強仔你掂啊！喂，嗌咧！夠鐘啦！咩事啊？咩事？咩事啊？我唔好意思啊！搞錯你啊！冇啦，開門撞跌晒啲嘢，離晒譜。
跟住係本港新聞。昨晚11點，旺角山東街發生一宗交通意外，一輛本台嘅新聞車為咗閃避一名流浪漢而失事撞到一名過路嘅青年。意外中，司機受咗輕傷，而該名被撞嘅青年則神秘地拔足狂奔。按照目擊者所形容，該名青年貌似正被通緝嘅連串非禮案嫌疑犯，而現場則留下一把唔好意思，係留下一把指甲銼。警方懷疑係疑匪嘅作案工具。跟住係體育消息。家有冇啲槍喺邊啊？因為突然間喺嗰度壞咗啦。喂，偉山哥，係，我係。尋晚冇啊，俾抄竇咁樣，諗住今日先過嚟咯。係啊，冇嘢啊，保管得好好啊，冇嘢。喂，蛇仔明，文仔啊，喂，你以前咪同人撈過電影嘅？嚇，我知啊，你而家買緊老花啦嘛。喂，咁你仲識唔識啲做道具嗰啲朋友啊？轉咗行，你幫我刮下啦。轉咗行，你都可以幫我刮嘅啫，就嗰啲 friend 啊嘛。唔通？大哥，今次而家拎咗係咪啊？呢個。龍叔攞咩嚟啊？阿龍收埋佢。佢叔，你唔使睇下把槍先啊？啱啊，強仔，你有冇試過用刀劈友啊？冇啊，跟大佬咁耐。和村人雞都去到啦話，大家唔使做嘢啊，完整翻返啦，遊下車咯。咁對家未試過嘅有個都，未試過。咁你係錯過咗古惑仔最過癮嘅嘢啦！你知唔知道啊？當你有把鋼水好嘅刀嘅時候，一刀劈落去，幾真實啊！咧就好似你搏嘢唔帶個位咁啦，個標咧差唔多啦。要咗你咁中意嗰種感覺，你買把出嚟做乜啫？嚇！今時唔同往日啦，而家呢個世界連波嘢都話要帶咗啲安全，梗係要一啲靠防下身啦。就好似買定個袋講，要波起嘢上嚟有得用㗎嘛。係啊，有冇見到你大佬啊？呢排買得好少喎，佢發財立品啊嘛，搞啦嗰啲海外僱傭公司喎。切，立咩品啊？咁啊，即係寫個名，問晒啲雞入嚟。嗱，叫你大佬學下我，唔好成日同人嘈，喐下講打講殺，同埋專有老叔父啊，咁就叫立品啊！跟住係外國消息，莫斯科 M1 電視台嘅午夜新聞節目《赤裸真相》。先前因為女主播脫衣報導而轟動一時，女主播喺鏡頭面前輕解內衣嘅養眼鏡頭，令到該台收視屢創新高。而家該節目又出新招，由幾乎全裸嘅女記者進行訪問，以及專業嘅脫衣舞女郎報告天氣。據該電視台宣稱，咁樣做係為咗赤裸裸咁呈現新聞嘅本質。而一脱成名嘅女主播皮索斯卡娃亦都堅稱《赤裸真相》係認真嘅新聞節目。佢話：我哋嘅目的係要令到觀眾感到震撼，強迫佢哋留意有關嘅新聞。
快有嘅。喂！哇！死仔啊！都話認唔出你㗎啦！咁你都認唔到？點會認唔到啫？老班都認唔到，係咪啊？話時話點啊？今晚起頭有冇嘢搞搞啊？梗係有啦！戰鬥飛機場啊！係咪啊？係啊！你想去嚟啊？嚟啊！驚你啊？嚇！喂，唔好意思。放心喎，今次我唔會撩到人流晒嘅喎。喂，唔係啊，我老細讚你啊！你上次搞個招咧，搞到啲橋好賣啊！嚇，你堅啊流啊，咁都好賣？梗係堅啦！今次我帶咗好多嘢嚟啊，道具全部帶晒嚟，你點玩都得。嚇，咪再叫我拍五仔？嗱，AV 王嚟嘅，話時話，有冇錢俾翻我先？喂，而家經濟咁唔好，咪當時餐免費餐咯！嚟啦，唔該你啦。Hello，我叫阿玉啊。哦，阿玉。點稱呼你啊？阿強啊。嚟啊，過嚟坐啊。阿強哥啊，你都幾古怪嘅喎。咩話？出邊有咁多靚妹，你唔揀我做得你家姐嘅嘞噃。家姐冇錯，就係揾翻嗰個家姐嗰個感覺啊。係咩？點解？點解？我家姐對我好好噶，我一細個我整隻手咩都唔做得，我連去廁所屙尿都要我家姐逗住我嗰度。真係啊？真啊！咁佢而家咧？而家為咗清化，之前叫我死咗咯。嚇？佢咪俾男人呃啊？男人唔係，係為咗女人。哇！你家姐同性戀㗎？梗唔係同性戀，我媽屈佢喺屋企偷錢，咁咪睇唔開，咪跳樓咯。咁佢究竟有冇偷啫？有冇都唔緊要啦，唔知啲錢緊要條命咩？睇唔出你咁細個都咁識諗喎嚇！唔會邊個話你出嚟做古惑仔嘅唔識諗啊？冇咯，我點知係行走江湖要賣咁多飯㗎？咁啊係。好啦，等我做住你死鬼家姐先。啦。各位觀眾晚安，今日嘅節目已經播放完畢，請繼續收睇娛樂無窮。喂，冇嘢啊！頭先新聞啊，就有兩條金毛飛，你知咁樣吹條女啦，咁咪試下咯，咁好唔好玩啊？喂，你黐線㗎？你有冇當我係人㗎？你而家真係越嚟越離譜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梗係有當你係人啦，唔好嬲啦，掹翻支針先啦。黐線㗎你！唔好痛啫嘛，係嘛？哎呀！喂，你細力少少都唔得啊！咁幾深啊嘛，入得睇下，唔係流好多血啫嘛，鬼生錯。真係流血啊！喂，千萬你皮膚靚咗，咁先搞嘢啦，不如。喂，我哋咧，譬如好似四仔咁啦，迪立，跟住你喺度行過，我就強姦你，大家唔識嘅，我繩都買咗添啊！喂，你而家仲打我唔夠啊？嚇！你仲玩埋 SM 啊？你知唔知啊？
嗰啲客仔俾錢我啊，我都未制啊。係咪我俾錢你啊制啊？你咁賤格㗎？我賤？阿哥哥係因為你我先出去做㗎咋，唔係你自己爭大耳窿錢啊！我使出去做。喂，咁大聲你俾我大聲嚇！我問大耳窿借錢，你冇份使㗎，我都有買嘢送俾你。買咩你？買咩啊？你買咩四仔啊？性玩具啊，性感睡衣啊，你為自己 happy 啫嘛，你都為我開心，你好死我！對唔住你仲打？我真係已經忍夠啦！我而家有把槍，我真係可以一槍打死你㗎！我支槍，我支槍咧。你咁中意虐待人啊嘛？你攞錢虐待啲雞啊！阿玉啊，阿明啊，你做咩啫？你放低把刀先啦。都係我唔好啦，欠人幾條街數，又爭銀行卡數，加埋都10幾萬啊，死梗㗎啦！幫我諗到個方法啦，我而家想斬死你之後咧，跟住就跳樓，咁可以永遠同埋你一齊咯。你知唔知我幾咁愛你㗎？啊！咁你又成日打人？係啊，係我唔啱啊！我唔識表達我心裏邊對你嘅感情啊嘛，唔得，都係唔得。我咁愛你，我斬唔落手啊！不如咁啊，你攞張刀斬死我之後，跟住你跳樓啊！
佬，你知唔知你喺出邊做我都好心痛㗎？每次你返咗工，我就喺度諗你俾人搞嗰陣時嗰種委屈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好冇用㗎。唔好咁諗得唔得啊？喂，我知你實我咪得咯，係咯？天光啦，我哋瞓覺，瞓醒咗咧就咩事？咁你賺咁多錢都要瞓得着啊？咦？點解你有支槍嘅？呢次又夠啦！黐線，攞去打劫啊！梗係唔係啦，將支槍甩咗咪得咯。驚咩啊？將支槍賣咗佢，然後咧攞去搏一鋪。喂，就算甩到手啊，攞咗啲錢，咁點啊？去澳門啊？梗係買3D啦！你知唔知而家累積幾多錢啊？報紙寫咗啦，3000幾萬啊！大玉，你而家識估啊，真係多過我。你不如攞支槍出去探下路，發散晒人，睇下有冇人要先啦。有事我先出手。喂，係，你話要揾佢啊？阿玉，電話係92306847，聽唔聽到啊？喂？電話係92306847。先生，轉身。點啊？舒唔舒服？咁想唔想出火先？有咩揀先？嗱，用手咧就梗係最平啦。咁啊，用口玩冰火貴少少。但係如果你想我用布波同你玩乳膠漆都得。啊，仲有而家最興嘅叫做冰藍黑火獨龍鑽，你想唔想試啊？我梗係想試啦，但係都幾樣嘢我都唔想。其實咧，我最中意女人啲腳㗎啦，不如咁啦，用啲腳幫出火先啦。難度咁高，要多啲錢㗎喎。冇所謂啊！咁我洗一對腳先啊。唔使鬼啊，越臭越好嚟啦。變態。我哋停一停先啊，唔好意思。喂，邊位？你唔識我㗎啦，我想問你係咪有支槍要賣？係真槍定假槍嚟㗎？你係邊個？我都唔識你，我做咩要話俾你聽？喂，靚女，嗨緊啊，快啲啦！你哋係咪等錢使咩？就快啲甩手咩？喂，你點知呢件事㗎？嗰日你喺小巴講嘢咁大聲，係人都聽到啦，我仲聽到你個電話號碼添啊！問我點揾到你啊？係邊個咧？佢冇理由嘅。佢一定係佢啦。喂，咁我點知你係咪警察放蛇㗎？如果我係警察，一早就拉咗你啦，使乜放蛇咁麻煩啊？靚女，輕手啲，好痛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。咁我話你知啊，我係買嚟收藏嘅，咁得未啊？我熟嗰啲人都嗌我槍痴㗎啦。咁你出得幾多錢先？太少錢我唔買㗎。咁要睇下你支咩槍啦，咪揾個地方睇下版先啦。鑑於最近交通意外有上升嘅趨勢，
尤其係因為過馬路唔小心而導致嘅意外，更加係上升得最快嘅一種。有關方面為咗加強行人過馬路要遵守燈號嘅指示，故此喺未來3個月裏面，將會檢控任何衝紅燈過馬路嘅人士，罰款額可高達1000蚊。哇，係咪㗎？真係火到嚟，我真係賭翻鋪先。好心理啦，成日掛住賭錢。你都唔知點約㗎？你點知邊個係槍痴啊？咩啫？佢話佢會聯絡我哋㗎。佢叫槍痴會唔會真係黐㗎？會啩？佢講電話嗰時好正常嘅。如果呢鋪我翻到身，我會對你好好嘅以後。你講嘢啊？咁翻唔到咁點啊？咁下一世咯。下一世我真係唔做你老婆啊！做咩唔做？下一世如果我投胎，我唔做女人，我做男人，跟住仲要做一個拿唔到錢啦，唔睇死仔啦，同埋唔打老婆嘅好男人。咁我做你老婆咯。唔制，有咩你打老公㗎？會㗎，一定。會啊！不如咁啊，你做我仔啊？點解？咁我咪可以名正言順打你咯。你夠唔夠膽？好難啊，三抌你落街啊！我做我仔打。Excuse me, can you tell me where Mongkok Street is? 就係我約咗你哋，跟住我啦。唔係啩？鬼佬嚟嘅咩？唔好理啦。你哋支槍咧，攞出嚟睇下。你啲錢咧，攞出嚟睇下。係啊。我點知你支槍堅定流㗎？我點知你啲錢堅定流啊？咁，我哋點交易啊？我信你，攞俾你先。你而家攞袋錢俾我先，我一定俾支槍你嘅。咩啊？你想知道支槍堅定流啊嘛？我而家一槍打死你都攞得你啲錢啦！你諗下。好。玩嘢啊！玩嘢啊！快啲啊！你整蠱我！衝紅燈啫嘛，使唔使出到咁緊啊？交大家一鑊數，我每年報咁多稅，就係俾你做啲咁嘅嘢。死啊！
請問呢度係咪有人報案話有人死咗啊？太太，係咪你報案㗎？條屍咧？喺入邊啊？整咩料啊？睇睇啦，夠唔夠得翻？女女乖嗰邊玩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李彩仙。佢點死嘅？我頭先同佢做，好開心。佢摸我，但係突然間佢停晒手，好似望住棟門，好似唔知見到啲咩咁。因為我唔好，咁我咪喐得勁啲咯。咁喐兩喐，我唔知點解變成咁喎。即係變成點啊？阿 Sir 可唔可以揾個 Madam 幫我落口供？得。陳大文。師姐。根據佢身上嘅資料顯示，係住喺你而家所在現場嘅單位。你快啲跟一跟，睇下有冇線索。唔該。你搞掂啦。小姐，入邊嗰個係咪你老公啊？唔係。咁你老公係咪叫陳大文啊？係啊。咁你同佢係咩關係啊？房入邊嗰個朋友。咁我有個壞消息話俾你聽。你老公喺旺角俾人用槍打死咗，大概係15分鐘之前嘅事，同你報警嘅時間差唔多。妹妹過嚟幫媽咪燒嘢啊！嗱，女乖啦，呢啲嘢唔係我嚟玩㗎，啲嘢燒俾爹哋嘅，你知唔知啊？OK， 你有咩問你而家問啦。媽咪，你睇下，係爸爸送俾我嘅禮物啊！我哋一齊玩啦！你邊度攞翻嚟㗎？俾媽咪睇下。媽咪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快啲起身啦！媽咪，快啲起身啦！我係出世喺30年代初英國嘅一間兵工廠裏面，
由於當時急於要製造我哋出嚟應付兵凶戰危嘅局面，所以喺設計上根本未達完善。所以我嘅一生有一個好大嘅缺陷，就係好容易走火。當時同我一齊出世嘅就係呢座啱啱起緊嘅全世界最高嘅摩天大廈——紐約帝國大廈。喺嗰個年代係一個愛同恨交織嘅年代，好似我祖家嘅皇帝咁，佢就係只愛美人不愛江山。佢寧願為咗愛而放棄一生嘅榮耀，都可算係多情。但係同時，一個納粹嘅魔王亦開始誕生。佢為咗一己嘅私欲嚟到窮兵黷武，佢就開心，但係其他人咁點啊？所以人類比起我呢支叫做槍嘅武器，其實都唔知危險咗幾多倍啊！喂，老友，你俾人殺死唔關我事噶喎，我都係無辜噶喎，你唔好咁掘住我喎。仲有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虐待我咧？我唔係想虐待你，我都係無辜嘅。不過我仲有個心願未完啫。咩心願啊？我怕我老婆對我女唔好，如果佢對佢唔好，我就要殺咗佢。吓？你想用我嚟殺佢啊？梗係啦，你係槍嚟噶嘛，你梗係殺過好多人噶。喂，先生，對唔住喎，我雖然成日走火，但我未殺過人噶喎。咁你即係冇用咯，你即係唔係一支槍啦。我而家要改變你，令到你可以幫我殺人。跟住係黑社會新聞，一名過去嘅江湖大佬喺講數之中被人用牛肉刀襲擊，身中多刀死亡。而死者則手中持有一把道具手槍，警方正由此入手，懷疑與黑社會利用電影圈洗黑錢有關。今日嘅節目已經播放完畢，請繼續收睇，娛樂無窮。金水瞓覺做乜嘢啊？連自己啲腰冇睇，唔睇條死魚。
嗰條魚擺過今晚㗎啦，嗰條死魚不如劏咗佢食咗算啦。我臨死嗰陣時，你都係對我咁好好啦，都係老豆唔好啦，窮咗一世，冇能力幫你娶老婆，慢慢啦，就得㗎啦。錢方面咧，還錢都咁。咩啊？我咪差唔多。冇啊？千幾？做乜都做咩？幾錢啊？做乜都做啊？長洲呢咁嘅地方邊有嘢做㗎？唔想捉蝦。出去做咯。我出去做咯。我大佬啱啱有嘢做，點話啫？啱你啦，誒，專登過嚟揾嘅。啱你做。咩嚟嘅先？捧紅你啊，誒！捧紅啊！係喎，真㗎？你咁靚女，捧紅可以啫。咁啊！我而家近排咧有啲新發明啊，夠膽嚟踢下我。好啊！踢！哎呀！哇！咩嚟㗎？我要強姦你。唔好咩唔好啊？唔制！你大你先啊嘛！啱搞唔搞到你興奮啊？仲有興奮呢個名詞嘅咩？你哋有啦。係喎。妒忌啊！妒忌鬼！你啦妒忌啦！喂，唔好講住先。你啱啱嗰啲嘢係咪賺到錢先？係啦。唔係咁講嘅，仲送我哋先。送你乜嘢先？總之你離開長洲有屋住有錢揾啦。係喎。住有錢揾。總之離開呢度就得啦。咁咪得啦。咁咪旅行遠啲啊！講咩你乜水啊？講咩啊？死邊佬！答啊！做乜嘢？擺喺你手啦，成日吔屎啦，阻住晒。喂，你啊！都算㗎。你去啊！嗱林啦，快啲啦！起身！做咩啊？金水你嚇？阻住晒。跟我走。咁咩你走啫？你想溝我啊？你下世啊！下世啊！你嗰隻支槍啊！下鬼啊！喂，做咩啊？當殺佢！你要仆街仔啊！你以為你自己咩啊？我話你聽啊，我同第二個幫我都唔同你幫，你吹啊！
拍唔拍手？阿女應承咗嫁俾我啦，唔該你幫我主持婚禮啊！阿女，我哋要敬酒啦。飲啦，飲咗我哋就係夫妻㗎啦。阿爸、阿媽，我會對蝦女好好㗎啦。我哋走先啦。現在係午間新聞國際消息。多米尼加共和國16名船民乘坐簡陋嘅木船偷渡往鄰國波多黎各打工，但係途中遇到羅盤壞咗，結果喺缺水缺糧嘅情況之下怒海漂流。當各人奄奄一息之際，聰明嘅梅賽德斯女士諗到一個辦法，就係將自己嘅乳汁供給俾其他人飲用。於是每一日15名男女船民輪流吸啜梅女士嘅乳汁幾秒。到咗第12日，木船隨水漂流上岸，各人幸保性命。35歲嘅梅女士喺獲救後表示：这两个死得够浪漫的，他妈的啊！搞成这样呢？把衣服拿下来。开！我操！他妈的，什么叫至死不渝？你说？我开！干什么啊？你给我滚！干什么啊你？哎，喂，干嘛？知不知道我们来干什么的？过来，给我。干嘛？拜拜。哎呦，真事儿多。千怪莫怪，保我们一路平安。你也太迷信了啊！哎，真行啊！哈哈，看不出你就有办法。赶快脱衣服。哎，你看，哎，什么？持枪。什么？这是天助我也。不要看了，走。不许动！全给我趴下！打劫！给你打劫！新聞報導完畢，跟住落嚟交翻俾我哋嘅同事陳榮照報告財經消息。
台收到最新嘅消息，位於上水嘅東城珠寶金行喺今日下午嘅5點30分，被一對雌雄大盜持槍行劫。劫案途中更加傷及多名無辜嘅市民，其中1名更加當場死亡。劫匪喺逃走嘅時候挾持咗1名男童作人質。據警方消息所透露，該名男童叫做陳史葛。該名男童叫做陳史葛。警方消息所透露，懷疑呢對雌雄大盜係非法入境者所做。警方會全力追緝。本台有進一步消息，會即刻為大家報道。OK 啊，得。第二屆特首選舉昨日截止提名，行政長官董建華先生在無對手挑戰下自動當選連任，使選舉提早近1個月結束。據一項調查指出，喺青少年心目中最受歡迎嘅特首人選，第一位係前政務司司長，第2位係偶像歌唱組合 Change。黃大哥，回來了。好世界啊，係英。馬馬虎虎啦，生意好不好？一般一般啦，你都知㗎啦，呢啲。啊，坐。有誰啊？今次揾唔少啦，你哋。黄大哥，那可是玩命的工作，赚多少算多少，没得分的。还好，这次回来我带了2件东西，那才有用。也得看您有没有什么路子没有。蛇有蛇路，樹有樹路，睇下點揾到地方俾你2個落腳先啦。這裡很安全的。真的？真的可靠。係啊，不要怕，這裡是我們的地盤。往裡面走。啊，我呢度好熟㗎。好恶心！哇，臭死了，真的臭死了！他妈的，什么拿去洗呀？让我洗！你那还谁的？谁的？你去的，你个臭娘们！所谓女人做的事。那当然了，你该怎么拿去卖？快！原來，你寫住你家頭有你完美之後嘅時候，就冇得那個美男打。你快去拿去洗，別這找麻煩，我等電話呢。什麼電話？快！哎，你這小子真的臭死了，搞得我現在還有自己是，哎，臭死了。喂，好。看你怎麼搞的！哎，還哭呢哈！哦，沒問題。現在給你洗淨是老娘子清什麼啊？哎呀，哪輩子修來的福啊！真是的，呀！還哭，不要哭了，一下子就可以了。哎，我说，你对人家好一点，
你说这有什么冬瓜豆腐的？不白搭了吗？钱也收不到。巧，你以為他可以活很久咩？呢啲咁樣打發仔，唔死得都冇用啦。哎呦，你可真惡毒啊！呢啲唔係道，呢啲係現實。那你有沒有想過，人家他媽現在什麼感覺？傷心啦。傷心。那如果你也是他媽的話，你會怎麼想？潮，人都冇仔生嘅。哎，醒一下，起来了，起来了，时间到了啊！嘿，醒了啊！呀，醒了。喂，哎，嘿。從前有一個王子，佢為咗救公主而被惡魔呃咗去一個山洞裏面，點知惡魔使出法術，將個山洞變得又黑又凍，又將個王子變成一個駝背嘅老人。惡魔話，除非有一個心地善良嘅女仔，佢唔嫌棄呢個又醜又老嘅王子，肯錫佢一啖。咁王子身上面所有嘅魔咒先可以解除。就咁過咗好耐好耐，有一日山洞被一朵火柴光照亮，原來是一個賣火柴的女孩嚟到。她看見已變得好似怪獸一樣嘅王子，就問佢買唔買火柴。王子好想幫呢個女仔，但係身上一分錢都冇，而佢生氣仲有一把準備用嚟報仇嘅寶劍，因為反正依家已經冇用，就將劍送俾女孩，換取佢手上嘅一盒火柴。女孩被王子嘅熱誠所感動，主動獻上一吻。就喺呢個時候，王子變翻英俊靚仔，而一切魔咒亦已解除。於是王子帶女孩離開山洞，再帶回大隊軍隊與惡魔作最後決戰。結果王子順利消滅惡魔，救回公主，以後一路過住幸福快樂嘅生活。陳師哥，我送俾你最新款嘅波鞋。陳師哥，我送俾你最新款個 Game Boy。陳師哥，你最中意食嘅朱古力。陳師哥，送俾你最好打嘅打魚。咩咁渣㗎？送埋咁魚嘅嘢。咩魚啊？我一條打魚仲貴過你個波鞋啊！我個波鞋貴啲，我貴啲啊！
真唔做啊？唔笨唔真咁做啊？走啦，走走！快啲，快啲啊！走！你唔真走啊？你都等媽咪翻嚟啊！唔等啦，要你哋兩隻。看你们看，快进来，进来，进来，进来了，快走了，快点，快点。我唔該快，講你死啊！我想死啊！大家！小朋友覺得點先係最開心呢？超過一半家長話，平均每日有超過4個鐘頭陪仔女。但係乜嘢先會令小朋友開心？父母同仔女嘅答案就好唔同。30%家長覺得仔女得到心愛嘅嘢就係最開心，但係小朋友認為佢哋最開心嘅幾多錢啊？有一齊5蚊。負責調查嘅民主黨話：老闆啊，我可唔可以喺呢一度咧連一張陳雲女士啊？我俾50蚊你啊！你同我連一張啊！50蚊，唉，好麻煩啊！真係你開嗰度連啦，呢一棵樹啊，嗰啲燈柱啊，嗰啲連冇問題㗎。琴日都有人連尋貓尋狗，得㗎，真係㗎。你去啦，你開嗰度，我打翻5蚊俾你聽下。你開嗰度連啦，得㗎，真係㗎。多謝。係啦，琴日嗰個都話得。俾你嗰度連。
你好，请问你有没有见过这个小朋友？没有，谢谢。呢一槍係我出世以嚟開得最痛快嘅一槍。我唔知道以後我仲會唔會咁做，但係我知道呢條路我係仲未行完嘅。新聞報導完畢，請繼續收睇天氣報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你哋好。今日係由我 Candy 為大家報導天氣嘅。天文台已經啱啱宣布除下咗呢個紅色嘅暴雨警告信號，但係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咁樣就可以鬆一口氣喎。因為天文台話會持續吹呢個清勁嘅東南風，仲有可能會轉吹呢個西北風添㗎喎。但係大家唔使驚，因為我哋會同大家密切留意呢個風嘅走勢嘅。仲有一樣嘢想奉勸下大家，就係千祈唔好去高地活動，因為咁樣呢就係好危險㗎，會好容易俾風吹走㗎喎。至於明日嘅天氣預測就係咁樣嘅，天氣非常之炎熱，而陽光又會非常之猛烈㗎喎。氣温仲會高達37度，咁樣到時就真係乜嘢衫都可以除晒啦。頂你個肺啊！你仆街仔，有學又唔返，邊度有啫？我肯定打電話嚟，見家長，佢做我啫嘛，仆街仔！你估唔使運成咩？我對狗女我你要請假，又要睇面色。太麻煩啦！我唔去啊！你自己去爆佢啦！好啊！青春的呼喚為同行，還在記力我嘅力壯，沒有挑戰的生命有少少嘅冷心裏我想去聽有熱情有我實習咯，係咪先？今天好想嗌，點解今天做門拜拜？安已失去就聲音。